我係 Vivian 講飲講食嗰晚，今次教偏方養生，我喺沙巴嗰度採訪。上次你哋問過我箭豬棗係乜嘢，點樣分身㗎？今次我特登嚟到沙巴訪問一下啦。咁呢一間店咧就係沙巴唯一一間有動物牌照嘅箭豬棗啦。我個朋友 Jackie。Hello， 你哋好，我叫Jackie， 我係做中之王嘅銷售主管。介紹下啦。我哋呢間鋪咧喺馬來西亞咧係有兩間係得到呢個動物局嘅 license。咁我哋沙巴呢一間咧係我哋公司唯一一間有牌合法賣箭豬棗嘅。咁呢一個幾多年年份計定幾多年？其實我哋2009年咧就已經開始賣箭豬棗噶啦。咁我哋過嚟睇下啲箭豬棗，介紹一下箭豬棗係啲乜嘢嚟嘅，同埋點樣分別。因為我聽聞咧，箭豬棗咧就係有3隻款嘅。冇錯。呢一隻好勁喎。OK， 呢一粒咧係我哋嘅鎮店之寶。箭豬佢有分3種，一種叫做箭豬，一種叫做河豬，另外一種咧就叫做蠔豬。咁簡單嚟講，馬來西亞咧已經有超過100幾十年嘅歷史。大家如果識到馬來西亞人咧，你隨便問一位有冇聽過箭豬棗啊？佢哋俾大家嘅反應係：哇，箭豬棗好犀利嘅嘢喎，好貴嘅喎，我未食過嘅喎。咁箭豬咧，佢係喺身上邊 ，OK， 我哋叫做刺蝟嘅一種。咁呢個箭豬咧係屬於野生嘅，佢就會喺森林入邊生活咧，佢食草肉為主。咁馬拉嘅草肉就包括有東格亞里，可能佢係食緊東格亞里嘅樹葉啊、樹枝啊、樹皮啊，喺佢身上邊消化唔到，就會結咗一粒成，所以我哋就叫做箭豬棗咁樣。我喺我鋪頭西貢店嗰啲血棗係最貴嗰隻，咁其實血棗最主要係幫到啲咩嘅 ？OK， 血棗咧就最主要係用喺 cancer 方面。如果你係啱啱好一個唔小心，第一期嘅 cancer， 譬如話肝病，非常建議大家一定要相信我哋馬來西亞沙巴嘅野生箭豬棗係可以到治療嘅呢個功效嘅。係，即係肝病同埋 cancer。Yes。咁佢所以就可唔可以化療嘅時候一路食啊？當你做化療都得，箭豬棗有個幫助就係減少嗰個副作用，呢個係。同埋係咪話食咗1個月之後可以去做降低嗰個指數？係，即係去染嗰個報告都有嘅。冇錯啦，咁俾大家睇睇我哋嘅箭豬棗咧。咁我哋下一集啦。